今日又嚟預防被騙嘅時間啦，咁做個報導嘅，純粹就今年嘅香港騙案損失超過50億啊！即係而家就到10月啦，頭8個月有3萬宗嘅騙案，咁假冒外賣平台嘅就成新興手法啦。呢個資料就係鄧炳強書面回覆返立法會議員質詢嘅時候講嘅。真實嘅數字就28,300幾宗啦，我相信而家10月應該過3萬宗。騙案涉及中專上學院本地學生同埋內地學生嘅騙案就184宗同埋86宗，但係你冇睇過宗數好少喎，係嘛？你200幾宗入邊嗰度成幾千萬，我都唔知呃啲學生係呃到幾千萬，我就唔係好明。有個假冒官員騙案就係損失咗1000萬啦。咁整體騙案都好嚴重嘅，騙案罪行跨過階層。話説我屋企人都試過嘅，即係我阿嫲同我阿媽都試過咧，收到把聲就話：唉，我賭錢啊，輸撚咗啦，跟住救我啊咁樣咯。我係邊個就冇認我，嗰啲騙徒冇認我咁樣啦。咁但當然啦，係咪就係識破咗啦？就假㗎啦，當然就咁就所以咧就預防被騙啦，咁真係咁但係講話而家啲騙案係點咧？就係假冒Foodpanda 同 Kinder， 跟住話你嘅訂單確認扣款咗咁多，俾個電話你，跟住你打嗰個假客服咧，佢就再誘騙你支付保證金取消訂單即係扮有張訂單扣你數，跟住就話想取消張訂單就要俾保證金，咁樣就有40宗嘅釣魚騙案啦，涉款300萬啦。有受害人咧，因為啱訂餐扣款金額同實際消費唔同，就主動打咗嗰個聯絡釣魚短信電話之後咧，咁就俾騙徒誘騙咗，就支付過香港轉帳到3個指定戶口，最終損失係7萬蚊港紙咁網絡詐騙方面咁唔少詐騙集團就透過社交平台啦，誘使啲學生參與呢個虛假刷單活動咁刷單即係點咧？即係簡單講，你就俾咗錢買啲單，跟住就你可以越刷越多你買啲 package 啦咁樣，咁跟住到最後，當你做完一輪所有啲操作嘅時候，想攞翻保證金同攞翻啲錢嘅時候，就逃之夭就拜拜啦咁樣啦。咁警方咧就早前就同個別院校就睇下有冇啲咩合作啦，咁就係關於詐騙認知啦。收集咗超過3000份回覆嘅，發現85% 受訪者有參與過網上學習套件嘅，就學習咗遭遇詐騙同埋有金錢損失嘅比率嘅。咁其實都即係咁佢嘅成效我唔 comment 啦咁樣啦。咁所以就金管局喺2025年9月內就向所有零售銀行提供詐騙風險指標。即係其實而家防詐，即係反恐反詐咁都係一個好大課題嚟㗎啦。咁但係我舉句啦，即係冇人詐騙就冇人俾人呃嘅，即係個 KK 園一日不除咧，即係嗰紮園區一日搞唔掂咧，你成日捉嗰啲人過去咧，始終都係久守必失嘅，一定有人俾人呃嘅。希望嗰啲園區，希望嗰啲騙子盡快去瓦解啦。即係我覺得入邊都有啲受害者，有一啲係真係經營者啊嘛，係嘛？都撈到亂晒㗎啦。咁所以就希望佢哋都能夠得到翻應有嘅判決啦、制裁啦，或者係應有嘅審判啦咁樣。咁盡快就處理咗呢個罪惡佢啦咁今日預防不被騙到呢度啦，報告完畢啦訂閱 like share